梁師傅，小弟陳館長誠意邀請你過嚟，咁咧你個圖喺我手上，係任由魚我用一隻手指，有冇 feel？好有 feel，係啦，嗱佢個手呢個位咧就跌傷咗，有冇 feel？好有 feel，邊定係鼻啊？好輕嘅咋，我已經好輕嘅咋，用一隻手指嘅咋，好放鬆啊！有冇感覺呢邊？係啦，好放鬆，深呼吸，再吸一下。好，而家感受下呢啲手手腳腳，睇下有咩 feel。鬆啊！你話俾 feel 咧？好鬆啊，師傅。好，係啦。 Very good，頸啦，兩條頸啦，掂啦，係咪真㗎？未 lock 喎，你落咪 lock 翻正㗎喎。嗱，醫師，你講繼續啦，佢就 lock 翻正條頸先，因為佢咧做嘢比較筋骨粗勞，咁我哋要慢慢整翻正佢。好，爽唔爽啊，李道長？阿道長，真係爽啊，好啊，好嘅。